如果每個月都可以穩定咁樣收到10000蚊嘅被動收入，其實已經可以幫你交租、供樓，甚至補貼一啲生活費。但係問題就係要做到每月收息1萬，究竟需要幾多錢？有人話需要幾百萬，有人話100幾十萬就可以啦。其實答案同你嘅投資工具同回報率都有好大嘅關係。今日呢段片會同大家計一計數，計下每月收息1萬蚊，即係1年收12萬，究竟需要幾多錢？同時都會同大家分享2個嘅收息策略。睇完呢段片之後，你應該會清楚咁樣知道每月收息1萬蚊，現實層面上究竟需要幾多錢先做到。最重要嘅係你會知道每月收息1萬蚊其實唔係一個遙不可及嘅目標，只要用啱方法，再配合埋時間同紀律，係絕對可以建立翻一個可以持續咁樣有現金流嘅投資組合。咁首先就講下究竟需要幾多錢。嗱，其實第一步咧，我哋可以簡單計一計條數嘅。如果想每月收息1萬蚊咧，其實就係1年收12萬啦，將1乘12。咁個問題就變咗點樣去靠投資去每年創造到有12萬嘅被動收入。而個答案咧，其實同你嗰個投資回報都有好大嘅關係。如果你嘅投資回報每年係3%，咁你需要嘅錢就要多啲啦，就 let's say 大約400萬嘅本金，咁1年就可以收到12萬啦。而如果你嘅回報去到5%，咁你需要嘅本金就會少啲啦，就大約需要240萬左右。而如果你嘅回報去到7%，咁你大約需要171萬左右咧，就可以做到噶啦。所以你會見到一件事，回報率越高，你需要嘅本金就越少。但係現實世界咧就冇即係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，你回報越高，風險就自然會高啲。所以現實世界咧，好多投資者都會用唔同嘅收息組合去平衡個風險同回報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2個收息嘅策略，接下來都會同大家逐個去分享嘅。第一個收息嘅策略咧就係穩陣型嘅收息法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將啲錢擺落銀行嘅定期存款、政府債券、貨幣嘅市場基金。呢類投資嘅特點咧就係個波動比較細，收入比較穩定。簡單嚟講咧，你基本上唔使太去承受股票市場嗰個大幅上落，只需要擺錢落去就可以慢慢收到利息。例如銀行定期存款，相信各位香港人都好熟悉噶啦。而如果做美元定期咧，雖然最近就減咗息啦，但係依家都有3厘到3厘幾。另一個選擇咧就係政府嘅債券，譬如係香港政府債券啊，或者美國嘅政府債券。咁因為由政府去做擔保啦，所以安全性都係高嘅，而且收益比較穩定。而如果你唔識去買債券，或者唔想自己去買債券咧，亦都可以考慮貨幣基金嘅。貨幣基金基本上就係幫你去投資一啲短期嘅債券啊，或者存款啊等等嘅工具嘅基金啦。咁風險都相對低嘅。咁我哋用一個簡單嘅例子計一下，假設呢類嘅投資回報係3% 一年，你嘅目標係1年收12萬，即係平均每個月1萬，咁就大約需要400萬嘅本金。換句話去講咧，就你大約有400萬，用比較穩陣嘅方法就可以創造到一個每月收息1萬蚊啦。咁當然呢類嘅投資咧都有好明顯嘅優點同缺點嘅。優點就係風險相對低，收入比較穩定。第三，基本上都唔使點樣理會市場嘅波動啦，每日夜晚都可以瞓到覺，唔使睇住個股市，唔使驚嗰個股價大跌。但係個缺點都好明顯嘅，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回報率比較低。如果本金唔係好多，就好難靠呢類工具咧去做到一個比較高嘅被動收入。例如，如果只係得100萬嘅本金，就算個回報率係4%啊，一年都係4萬蚊左右嘅息，即係大約每個月3000幾蚊。所以好多投資者咧都會考慮第二種嘅收息策略，希望可以提高嗰個回報率。接下嚟就講下第二種嘅收息策略，就係進取型嘅收息方法啦，亦都係香港常見嘅收息方法之一。咁就包括咗收息股啊、股票 ETF 啊、REITs 等等。相比定期存款啊、政府債券呢一類進取型嘅收息策略咧，個回報就會比較高啲，但係同時嗰個波動都會大啲嘅。簡單嚟講，你嘅收入來源咧就唔只係利息，而係公司派發嘅股息。
譬如你將錢放入銀行嘅定期存款啦，銀行會定期派翻息俾你。但係如果你買股票啊、收息嘅 ETF，簡單嚟講咧，你就係公司嘅股東之一。公司賺到錢之後，就會將部分嘅盈利以股息派發俾股東，即係你啦。咁你持有股票或者股票嘅 ETF 就可以定期收到呢類嘅股息收入，就係所謂嘅收息投資啦。咁喺香港咧都有唔少人會去買呢啲高息嘅 ETF 嘅，譬如係3466啊或者3110呢啲高息嘅 ETF。咁呢類 ETF 咧就會幫你去投資一籃子高股息嘅股票，譬如銀行股啊、電信股、能源股，之後再將收到嘅股息分翻俾投資者。咁另外有啲人有研究開股票啦，就中意自己去買嘅，就自己去買一啲高息嘅股票。香港常見嘅收息股，譬如有0941、中國移動、5號仔匯豐銀行、2號仔中電，咁呢類股票股息率過往都有4厘到7厘左右，咁當然每年都有機會有變化啦。另一類咧就係 REITs 啦，房地產信託基金，喺香港都好受到投資者歡迎嘅。REITs 簡單去講咧，就其實好似一個收租嘅基金，咁個基金會持有一堆商場啊、寫字樓、酒店或者物流中心，咁再將收到嘅租金大部分派翻俾投資者。所以如果你買 REITs，其實就等於間接咁樣做業主，透過旗下嘅物業收租。喺香港比較常見嘅 REITs 就有0823領展啦、2778冠軍產業信託、陽光房地產信託基金0435。咁呢類嘅資產嘅收息咧，普遍都有4到7厘左右。咁我哋用一個簡單嘅數字去計一計，如果我哋用進取型收息嘅組合，假設個平均回報係5%，你嘅目標依然係每月收息1萬，即係1年12萬，咁個本金大約需要幾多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如果回報係5%，咁就大約需要240萬左右。換句話去講呢，你有240萬，再將佢擺落一個平均回報係5% 嘅收息組合，理論上每個月就係收息1萬蚊啦。不過呢類投資呢，有幾個地方要注意嘅。第一就係個股價會波動啦，股票市場每日都會上落嘅，有時股價可能跌超過20%，甚至更加多嘅。第二，投資收息嘅資產咧，就唔好淨係睇個股息率高唔高，因為有時候一隻股票或者 REITs 個股息率突然可以好高，但係未必係一定好事嚟嘅，因為有可能係個股價跌咗好多，所以表面上去睇咧，個股息率就變咗好吸引啦。但係如果公司個盈利開始轉差，甚至將來減派息，咁實際個回報就會比想象中低啦。所以揀收息資產咧，應該同時要睇幾樣嘢嘅，譬如嗰個公司嘅盈利能力穩唔穩定啊，派息個記錄係咪夠長期，夠唔夠穩定，業務係咪有持續嘅現金流，行業嘅前景係點樣？簡單去講咧，高股息就未必等於一個好嘅投資，一個穩定派息、業務健康嘅公司，長遠比單純高息更加重要嘅。而喺現實世界入邊咧，好多投資者都唔會用死一隻收息嘅工具嘅，反而會係用唔同嘅資產組合，譬如一部分資金放喺定存啊或者債券，一部分資金放喺收息嘅 ETF 或者優質嘅收息股，一部分放喺 REITs， 咁樣通過呢個組合可以分散到個風險，咁就有機會比較穩定，慢慢可以建立到一個穩定被動收入嘅現金流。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問，我依家淨係得10零20萬，咁甚至更加少，咁其實應該點樣做呢？咁其實個答案都好簡單嘅，就唔係叫你一開始就要去追高息投資，因為你本金真係少，再高嘅回報都唔夠。咁其實第一步咧就真係冇捷徑嘅，即係要靠打工賺錢先去累積個本金。咁每個月盡量去即係儲錢，將嗰個收入嘅部分可以去用作投資啦。咁另外都諗下方法去即係增加個人工啦，譬如做兼職啊，或者一啲副業啊，或者去睇下有冇方法可以加到人工啦。咁當你個本金大咗之後，咁之後靠投資嘅收息嘅嗰個產生嘅被動收入先可以越嚟越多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本金細嘅時候咧，應該將個重心去諗下點樣增加個收入，儲多啲錢，而唔係喺個投資回報。最後，如果大家未開股票戶口，我自己會推薦富途牛牛、微牛或者盈透證券，呢3間都係上市公司，市值過8億，資金安全有一定保證，而且支援多個市場，包括港股、美股、A 股。如果你未開戶口嘅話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。
我都會放喺 YouTube 描述欄下邊。如果大家覺得呢段片有用，記得俾個留言，俾個讚，同埋分享出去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